就係香港球員方面啦，其實一共有14個人啊，而家就去到咧就係中超嘅甲班，但係有8個入選咗，有啲冇入選啊。馬希偉啊，吳宇軒都冇入。我做翻轉頭先，你咪見到雲拿再回翻後面些少位置，巴黎都響度啦。後場就揾佢做個 leader 啦。係啊。सामने दिखे जा。個中場就都幾肯走去攞波㗎，咁啊包括阿蘇美都係㗎。जी हाँ。合普去唔到前住啊，因為都足夠時間咁滯㗎啦。嗰啲波就係咁啦。嗱，熒光幕底個幾有趣嘅肢體語言，因為頭先韋斯活就好緊張，個人咧就越褪越出，就出咗個指導區域，然之後咧提醒佢快啲翻埋去嗰個咧就對面嘅教練光頭佬卡比拿，就揚手叫話韋斯活你行翻後啲啦咁樣。即係老友鬼鬼定點樣？即係提醒佢啫。咁啊唔知啦，我唔識讀心術啊嘛，大佬係啦。總之有睇到啦嚇。好，今次有見到咧就雲拿先啦，猜翻上嚟右手邊拉基何身，再扯高波甩到埋去，哎呀！問題余子南冇輸到埋眼位，好緊要啊呢波啊！所以而家余子南咧啲把位都越嚟醒啊！幾時又有閘位收翻埋中間？劉家傑諗住 send 個長傳喂俾咧左永佳㗎，嗱配合爭些少，但係都個唔錯諗法嚟㗎嚇。哎呀，點算啊？受傷喎，阿華頓嚟喎。華頓啊，揞住個腳。ओए रे की बॉल 都應該都差唔多時間㗎嚇。諗住大腳এই শালার পুত শালা টাইম পাস করতেছে একটা গোল দিয়েছে তো আগের ম্যাচেও এমন করছিল ওরা再睇下嗱，當時呢個波佢轉到身用右腳，係喎，真係啊！এটা啱個鞋এটা কিভাবে মারলো কাকে嗰個嘅腳面嗰度，即係鞋底個位置。最後一擊，球證都望下隻錶㗎啦已經啊！哇，都跣喎場啊！見到啲球員都幾次㗎啦，幾次咁跣低喎，兩邊都有啦，其實啊，啱呢個白衫啦，咁啊之前其實咧就譬如紅衫球員啦，阿華頓咧都試過跣腳嘅 ，K 個位扯到波埋，批到嘢咗，哎呀，攝到埋去又冇事，應該顏卓斌幫翻頂翻住個位啊嚇，照計係阿斌仔嚟嘅，應記一功啊，今次顏卓斌啊，冇錯係你啦嚇。孟加拉入球嘅功臣就係安永佳啊，上場36分鐘球。